Hello，又係 Miss Tan's Kitchen 啦。今次咧，我哋會整 slime 史萊姆啊，仲要係食得嘅，好嘢！係咪聽到就好驚呢？咁你感受到我有幾悶味？真係悶到就嚟，唉！好，介紹下材料先。材料好簡單，首先咧就係木薯粉，跟住咧就係牛奶300ml 嘅奶。跟住咧就係白砂糖啦，係3樣材料啫，好簡單嘅。好，到我哋嘅步驟啦噃。首先咧就係量材料啦，我哋咧先攞50g 嘅木薯粉，20g 木薯粉，咁啊量啦。跟住咧就攞20g 嘅砂糖，咁跟住咧就將我哋嘅牛奶咧倒晒落去。跟住咧就係攪勻佢，我放落個灶頭度，但係我未開火㗎吓。咁啊先攪到咧個底嗰度咧冇晒粉啊糖啦，跟住先至開火，然後咧就將啲火咧攪到最細最細。跟住咧就係成個 slime 嘅唯一一個步驟就係咁攪係咁攪。其實我中間攪咗一段時間嘅都係啦，咁但係我就用快鏡啦，係啦。咁咧就係搞到最後咧就變咗咁樣嘅 texture 啦，真係好 slime 嘅，係啦，好 slime 嘅，咁係好療癒嘅，成件事係小朋友應該都會咧好中意嘅，好好玩嘅。咁就係好香嘅牛奶味啦，同埋微甜嘅，啊幾流質，好正嘅，好 slime 嘅成件事真係。好啦，咁其實 mainly 佢個味道咧就係嚟自於你準備啲咩粉俾佢啦。咁咧。屋企咁啱咧就有紫薯粉同埋朱古力粉，我就覺得紫薯粉靚好多嘅。個朱古力粉咧，因為濕咗之後就變色同埋溶咗啦，就唔係咁靚啦。係啦，咁我根據網上面講話台灣淡水阿媽嗰檔呢個叫做其實佢叫牛奶麻薯啊。咁咧就係要攞2支筷子嚟同佢玩下嘅，咁我又玩下啦，係啦。咁其實你中意佢咩顏色，你就可以落咩粉啦，例如抹茶粉啦，例如落 Oreo 碎啦，我都諗過嘅。咁落紫薯粉啊，你中意啊，咁啊芝麻粉啊、花生粉嗰啲都係 OK 嘅。你睇好好拉㗎，希望你中意啦。